今日係我同阿太太阿欣結婚嘅日子啦，咁好多謝佢呢幾年一路都冇嫌棄我個人咁木獨，又冇嫌棄我家庭背景比較一般。咁嚟緊嘅日子，我會以我最大嘅努力，令你幸福快樂嘅。好，歡迎大家係啊嚟到咧阿欣啦，同埋咧 Sunny 嘅婚禮。咁咧一對新人都 ready 㗎啦，咁我哋都會開始呢個證婚儀式時間啦，因為大家咧都準備咗今日會見證住 Sunny 同阿欣一個重要人生時刻㗎啦。咁喺儀式開始之前啦，我再自我介紹一下啦，我係何律師。今日咧就好開心啦，可以都為一對新人咧就主持呢一個咁。阿欣由佢嘅爸爸拖住進場，同大家見面。好啦，我哋嘅掌聲唔好停啊！咁啊，一對新人都感受得到嘅。好啦 ，Sunny 準備好啦，行前幾步啦，因為咧阿欣嘅爸爸咧準備將佢心愛嘅寶貝女咧就而家交喺你手上啦。好，將個女交俾你啊！好，放心，可以見到佢，放心一定會呢個。希望你兩個生活美滿。幸福快樂，白頭到老，欣欣愛愛。咁啊，阿欣嘅爸爸咧就有啲叮囑嘅説話咧，都同阿 Sunny 講啦，相信 Sunny 都接受得到噶啦。好啦，不如我都請三位啦，望向攝影師啦，影翻張靚相。好，咁我哋在場嘅親友而家可以就座啦。阿欣、Sunny， 咁啊好開心啦！咁今日嚟到為你哋主持婚禮，相信都係一個緣分嘅安排嚟嘅。咁啊，見我而家企喺你身邊啦，咁我相信你哋嘅心情呢，既緊張又興奮㗎啦，因為即將落嚟呢，就要準備迎接一個人生重要時刻啦。兩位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啦！咁一對新人都已經準備好㗎啦。咁我而家宣佈婚禮儀式開始啦。在場嘅親友記得咯噃，而家呢一刻希望大家都要保持安靜，將你哋嘅帶着愛意嘅目光呢望向台上邊，因為你哋嘅愛個目光呢都係一個祝福送俾一對新人嘅。黃志傑、梁嘉欣，喺你兩位未結為夫婦之前，我身為婚姻監禮人喺職責上就一定要提醒兩位，就係根據翻婚姻條例締結嘅婚姻係莊嚴同埋有約束力。在法律上係一男一女自願終身嘅結合，唔容許他人嘅介入。兩位嘅婚禮雖然係冇任何世俗或者宗教儀式，但你哋將會喺我啦，同埋喺在場嘅人面前當眾表示以對方為配偶，並為此簽名為證後，就會成為合法嘅夫妻㗎啦。兩位都清楚明白嗎？清楚明白。好啦，咁啊接着落嚟呢，就會有一個答問題嘅時間。咁啊呢個問題呢，其實看似好簡單，但係當中呢，其實都有個重要嘅意思喺度嘅。嗱，我賣個關子，嗰個意思喺邊度呢？我稍後就話俾大家聽。但不過呢個回答問題呢，我唔想咁樣回應我，因為呢個答案呢係你哋會向對方去作出嘅。不如我都請兩位而家轉個身面向對方先。嗱，兩位拍埋少少，拖實對方雙手啦。咁啊，緊握住對方雙手嘅時候，問題就嚟啦。首先 ，Sunny， 你會回應我先嘅。咁啊，你都拖實咗阿欣嘅雙手啦，佢都站喺你面前。你是否願意以阿欣作為你嘅合法妻子啊？我願意。好，非常好，俾啲小聲手。同樣地啦，阿欣，咁啊，其實我係知道答案嘅 ，Sunny 都知道答案嘅。不過我都希望你而家啦，望住 Sunny 去作出啦。佢都站喺你面前，你亦都牽實佢雙手。你是否願意以阿 Sunny 作為你嘅合法丈夫啊？我願意。好，非常好。咁啊，嗱，剛才咧我咪話賣個關子咧，呢個答案其實都有個意思喺度嘅。其實三個字我願意看似好簡單，其實當中包含咗一個重要意思，就係你哋好肯定咁揀選咗對方作為你哋嘅唯一嘅伴侶，終身嘅愛。將會喺呢個愛嘅基礎之下呢，就許下呢個婚姻嘅盟誓。所以接着落嚟呢，你哋呢句答案同你陣間宣誓嘅誓詞呢，都會係有相連，都息息相關嘅。
咁我就將呢個時間呢準備交俾你哋啦，因為你哋將會喺我同埋大家嘅見證之下呢，就開始要宣誓啦。咁我首先將支咪交咗俾Sunny先。嗱，咁啊，Sunny，呢個時間舞台交俾你啦，準備好就可以開始㗎啦。我請在場個人見證，我黃志傑願意以你梁嘉欣為我合法妻子、終身伴侶，無論貧窮富有、健康疾病，都願意照顧你一生一世，直到終老。我請在場各人見證，我梁嘉欣願以你黃志傑為我合法丈夫、終身伴侶，無論貧窮富有、健康疾病，都願意照顧你一生一世，直到終老。咁啊，剛才啦就許下咗呢個婚姻一生一世嘅承諾㗎啦。咁我都期盼兩位呢都要持守啦，因為呢個承諾頭先我都講啦，係一生一世，就好靠你哋二人呢同心去經營去維繫嘅。咁點解會咁講呢？因為婚姻生活呢係有生命㗎，每日都喺度轉變唔同緊㗎。最重要就係有你哋對對方嘅愛嘅基礎之下呢，去滋潤呢段婚姻㗎。咁所以都希望你哋呢繼續每日喺愛入邊去成長啦，咁啊去互相陪伴對方啦，支持對方，包容對方。因為一個婚姻嘅結合唔係單純就咁結合咗嘅，係你哋本身有自己嘅原生家庭嘅，你哋嘅原生家庭嘅元素都會帶落去你哋自己呢段結合嘅婚姻入邊，你哋嘅家庭入邊嘅。所以點解有時候我哋都會話啊，要包容，包容其實唔係淨係要包容配偶，其實都要包容晒配偶嘅家人啦、朋友，一個婚姻嘅結合，一個融合嘅大家庭。都衷心祝福兩位啦，婚姻生活就甜蜜、幸福、美滿啦。咁接着落嚟啦，就會係交換結婚戒指啦。我都請阿妹妹咧，小幫手過嚟先。嗱，咁而家首先啦，Sunny，你會為阿欣呢就戴上呢個幸福承諾嘅結婚戒指㗎啦。慢慢戴，望住攝影師。我哋睇睇。少少嘅手，係啦，俾人睇到啲戒指嘅。好，你望一望隻戒指先啊！冇戒指，冇戒指，冇戒指。望一望我。好，唔該你。好，咁我哋過嚟啦。接着落嚟咧，就輪到阿欣你啦，幫阿Sunny戴上結婚戒指啦。OK， 好，嚟望一望我先啊！準備3、2、1，好，你一次望一望我戒指，戒指啊！望一望你隔離嗰個人，望多我一次先，可唔可以 show 隻手俾我哋記者朋友睇下？咁樣，係啊，唔喐嘅，佢拍緊片㗎嘛，係啊。係啦，咁啊，阿Sunny同阿欣呢，就將佢呢個幸福承諾嘅結婚戒指呢，就俾大家睇睇。我哋不如俾啲掌聲，順順祝福俾你哋。好啦，咁啊，接着落嚟啦，Sunny，咁啊，時間就交俾你啦，你可以為阿欣揭開頭紗㗎啦。好，揭過頭紗之後，相信都有啲愛嘅禮物要話俾阿欣聽嘅喎。我哋或者在場親友要俾啲提示你啊，Sunny，相信都，已經出咗嚟啦，咁啊，嗱，我相信呢，剛才呢，咁啊呢個咁又快，但係其實包含咗一個好情深嘅一吻呢，就送咗俾阿欣㗎啦。但係我知道呢，在場嘅親友都想有 encore 時間啦。嗱，encore 時間呢，稍後送上俾大家，保證一定有嘅。所以點解今日呢，嗱，Sunny應該係會有嘅呢個 encore 時間。但係不過呢個 encore 時間幾時送上俾大家呢？我都答你唔到啦，因為可能隨時突然間出現你哋，所以點解今日目光我要話你哋要捕捉呢對新人就係咁解啦。因為呢個咁愛嘅 encore 嘅時間呢，隨時會送上俾你哋嘅嚇。咁啊，不如啦，而家啦，唔係 encore 時間住，我哋呢就不如啦，請阿Sunny同阿欣啦，而家面向大家啦，大家用最熱烈嘅掌聲，加埋呼呼聲去祝福阿欣、Sunny，恭喜晒！
嗱，咁啊，準備嘅而家最後一個環節就非常重要啦，就係準備簽署結婚證書啦。我哋而家嘅長隊團隊呢，就為我哋有少少安排先，唔該晒。咁啊，呢個時間啦，咁啊一對新人都已經就咗啦。咁啊，大家都見到啦，仲有兩個位置呢，係邊兩位呢？就係我哋今日另外兩位主角，就係兩位主婚人啦。咁俾啲掌聲歡迎雙方嘅主婚人啦，都要出嚟就座啦。係啦，咁啊，阿新呢嘅主婚人呢，就而家準備緊呢，就上台㗎啦。支筆要直少少先，你咁樣斜呢啲墨唔出界，咁樣直少少。開咗墨你跟住支筆，跟住可以簽名，簽呢度，簽個背景先，簽有直第一個簽名呢度。直少少直支筆直少少，啲墨就順啲。好，咁我哋就簽正本啦。嗱，呢幾支羽毛筆，記住咗個手，你呢住支羽毛筆。好，咁多位望住鏡頭啊！準備3、2、1，嚟一次3、2、1，搞掂。親手執支筆俾太太啦，因為啦，剛才簽名我哋簽副本先呢度，咁我哋而家簽正本，呢度簽可以簽㗎啦。咁我哋而家簽正本啦，都係啦。嗱，拎住支筆，快簽名，鏡頭可以簽嘅啦。好嗱，咁我哋而家簽正本啦，仲有個簽名啦，正本呢度見唔見到？打橫簽。拎住支筆板簽名，攝影師鏡頭等緊你。好，嚟封住啊！準備3、2、1。好，咁多望望鏡頭啊！準備3、2、1，嚟一次3、2、1。好，唔該曬先。好啦，咁啊，阿欣、Sunny，咁啊，剛才咁多個環節、咁多個步驟都完成晒啦。接住落嚟，最後我呢句都好重要嘅，就係我要正式恭喜兩位，你哋已經成為合法嘅夫妻啦，恭喜晒！咁啊，大家呢都見證住啦，你哋已經開始呢，就人生一個重要嘅新篇章，就今日已經開始咗啦。你哋二人攜手呢，就會開始行你哋嘅婚姻之路㗎啦。咁我衷心祝福你哋啦，就婚姻生活啦，就甜甜蜜蜜、幸福美滿、白頭到老。結婚證書咁我而家交俾你哋啦。好，嚟準備3、2、1，嚟一次3、2、1。
嚟一次，3、2、1，好唔該。咁啊，不如我都請翻啦，主婚人啦，同埋阿欣嘅家長啊，都一齊落台就座先。咁啊，阿欣同阿Sunny都留一留步啦。咁接著落嚟會有啲咩環節進行呢？咁我都賣個關子，不如首先啦，我都暫時請阿欣同阿Sunny咧就退場先。稍後咧陣間佢哋就會再出現同大家見面。我哋俾啲掌聲，阿欣、Sunny，恭喜晒，婚姻生活甜蜜幸福美滿。同大家揮揮手。好，係啦，影張相先，我哋預備。Ready， 準備好係嘛？好啦，我哋預備切落去咯。係畫落去，永結同心，係啦，甜甜蜜蜜，恭喜晒！好，接住落嚟咧，我哋亦都有一對新人啦，同大家祝酒嘅時間啦。咁咧，我哋都係啦，請在場嘅工作人員預備一下啦。咁啊，兩位呢個時候咧都諗喎，一陣你哋有啲環節㗎，係啊，你哋有一啲嘅係啦，説話想同咁多位賓客講嘅 ，OK？ 好，翹住，係啦，請一對新人而家合緊交杯啦，百年好合，永結同心，永結同心，好。咁呢個時候咧，就係咧，呢位新人咧就都多謝大家嚟臨呢個婚禮啦，所以就同大家咧有個簡單嘅祝酒儀式。Thank you， 飲杯，係啦，一陣咧飲多兩杯啊，大家 OK？ 好，咁啊接住落嚟咧，咁一對新人咧都預備咗一啲嘅説話啦，想同大家去講翻嘅，咁啊交個時間俾佢哋啦。咁好多謝各位忙裏偷閒抽空參加我哋嘅婚禮啦，咁見證我哋嚟將來日子嘅祝福啦嚇。咁趁氣都係講啦，咁我會以最大努力照顧阿欣嘅一生一世嘅。係啦，好多謝各位我好親愛嘅屋企人啦。即係由我細個睇到我大啦，咁而家終於結婚成家立室，咁嚟得呢度嘅都係我好想嚟嘅人，想邀請嚟嘅人。我諗我都會係頭先嗰誓言一樣啦，好愛護我丈夫啦，咁同埋都繼續係你哋嘅屋企人，都係繼續愛你哋嘅。所以唔係好識講嘢，而家比較激動。咁總之大家陣間飲多幾杯，開開心心，大家都幸福美滿。多謝。辛苦晒啦，黃生黃太。咁呢個時候咧，大家都辛苦啦，咁所以咧，一對新人咧都為大家預備咗一啲酒菜啦，咁啊都招呼唔到，一陣飲多兩杯，咁啊大家可以按翻座位去就座噶啦，唔該晒。好，食飯。放飯。外父飲茶。係。而家常即係去到邊度？飲乜嘢？利是啊，攞利是啊！飲快先，飲快先。新娘知道你。係啊，放心。攞大飲茶。提你啊，會有提你㗎啦，身經百戰啊，你放心。你啲佢啲利是。我哋換杯。好，嗱，我哋換嗰隻杯啊！好，都係新郎哥先嘅嗌人啊！好，外母飲茶。飲得㗎啦，唔使理我哋㗎。啊，好甜啊！1都唔少第二。我未飲茶。耶！
算幾多佢就生幾多算啦。好，表白飲茶。咁都係。 I can show you the world, shining, shimmering, splendid. Tell me, princess, when did you last let your heart decide? 想飲茶，好嘅。 I can open your eyes. 我 Take 點 you 啲嘢？ one 多謝多謝。 over sideways 4斟飲茶。 under on a magic 多謝多謝。 A whole new world, a new fantastic point of view. No one to tell us no, or where to go, or say we're only dreaming. a whole new world Don't you dare close your eyes. with new horizons Hold your to breath, it's pursue. better. I'll chase them anywhere. There's time to 好，拉陣飲茶。 spare. Let me share this whole new world with you. A whole new world. A whole new world. That's where we'll be. That's where we'll be. A thrilling A wondrous place for you 多謝多謝。冇影相。 and me. 多謝謝拉晒。多謝。 多謝多謝。姨媽飲茶。哦，乖啦。 All this time. 誒，多謝多謝姨媽。多謝姨媽。好，落去飲茶。 Barely even 咁個蓮子百合茶，你哋百年好合，永結同心，甜甜蜜蜜。落啲飲茶。好。 Just a little change. 飲咗都係甜甜蜜蜜嚇，你哋兩個咧相愛如賓啊嚇。 Say the 多謝。 least, both a little scared. 媽媽。 Beauty and the 舅父飲茶。 ever just a say. 咁樣飲茶。 Never a surprise. 舅父嚟飲茶。舅母飲茶。舅母飲茶。 都睇下新 Ever just as sure 一定呢個。 as the sun will 呢個一定㗎啦，從不食言嘅。 And at last I see the 每一份係多謝。 It's like the fog is lifted. And 好， at 舅父飲 last 茶。 I see the light. and it's like the sky is blue And it's warm and real and 好，舅母飲茶。 bright. And the world has somehow shifted. 舅母飲茶。 All at once. 一定呢個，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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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l
爺，我哋今晚最啱，今日最啱聽緊呢句。大表姐又飲咩？張路咯，好爆料啊！呢個大表姐好爆料，一杯到啦，一杯到啦。個大表姐好爆料啊！嚟 cheese， Turn away from me. He's holding back, he's hiding. But what I can't decide. Why won't he be the king I know he is? The king I see inside. Can you feel the love tonight? It's where we are. It's enough to make kings and vagabonds leave the fairy tale. It's enough to make kings and vagabonds believe the